Hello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今日就同大家講，唔係講表演啊，表演點樣抽蛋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入 game先。咁我哋可以睇下隔離嗰個好美麗嘅畫面。咁就係呢個魔女小艷啊。咁網上通常都咁叫，我哋都係叫翻佢就曉美啦吓。咁呢個係曉美魔女化咗嘅。咁我哋就入到嚟啦，就見到呢嗰個關卡。咁我哋都係事不宜遲，都係會講嗰個啲更新咗啲咩噶啦。咁就好，我哋嚟睇下先，就係路先。好啦，咁就上面呢紮死人日文唔使睇，然之後更新咗呢個拉霸機啊，老虎機啲人就老虎機係啊。咁然之後其實大致上冇咩嘢更新咯，只有更新咗呢彈機咁，其實大家都知啊，唔使再介紹啦。咁就係啊，而家有女王打啦，咁就要睇自己入去睇啦。今日時間倉促，咁就直接就入去最緊要嗰部分啦。小圓啊，好都好啦。咁然之後入嚟又係有個死人畫面睇啦，然之後就有佢話個關卡入邊呢會有呢3個人物嘅裝備打出嚟嘅，咁裝咗呢個裝備之後呢，就會技能，即係佢出嗰招技能就會唔同咗嘅。咁然之後有啲咩人打啦，然之後就佢個關入邊嘅入手嗰啲嘢嚟嘅，咁就呢度睇啦。呢度呢就係你有啲達成條件嘅。呢度打贏個魔女啦，打贏最多可以俾你，唔係你最好打夠50次啦，佢就叫你，咁就可以獲得最後呢個使用人嘅，係咪使用人嚟嘅嗰隻？好似唔係喎，公主鞋咩嚟噶？公主鞋係裝備，公主嘅副裝備嚟嘅，咁就然之後上面嗰度有支槍啦，嗰本書嚟嘅，同埋個錘仔啦。咁然之後仲有個咩啊？有個網咁樣，嗰個係咩嚟噶？唔係炸彈嚟噶。咁呢度下面就係顯示俾你睇啦，射啲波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呢個就係鬥士用個錘，然之後搏完之後就咁啦。咁然之後佢可能有啲影片睇嘅，咁就中意自己入去睇。咁然之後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就係你打嗰個小圓嗰個魔女關卡咧。好似芝士咁嘅嘢嚟嘅，即係上面頭先呢度有，拉翻上去睇先我哋。最尾呢一嚿芝士嚟嘅，真係芝士嚟嘅，原來我以為海綿嚟嘅一開頭。咁你儲夠兩個都係一齊嘅，你儲夠一個儲夠250個，一個儲夠300個，咁你就可以獲得使用人噶啦。咁仲可以獲得3次添。上面嗰粒糖果好似裝備嚟噶，唔知喎，是但啦，反正都冇咩咁勁。咁然之後最緊要就係而家新出嘅蛋機啦。咁就呢3個啦。咁就隻魔女呢，我就呼籲就一定係必定要抽中咯。如果大家係要儲齊一 set 嘅話，真係嘅。陣間先講啦。咁就點解咁勁呢？咁就繼續拉落去啦。咁就有另外一個蛋機嘅咦咩嚟噶？哎呀，咦有得篤落去喎。汗味廢嘢嚟嘅喎，睇下點樣啊？點樣得噶？打呢個關卡合共20回，然之後就會獲得一隻。走埋嘅，未睇，未睇晒真係啊！好，光速拉咗落去添。呢個先係額外彈機嘅，上面嗰個唔係，上面嗰個話打20次咁。陣間試下先，咁然之後呢度抽啦，咁冇咩睇嘅，叫你支持下小圓。咁就嗱，大家我今日真係忍咗手啊，冇入去睇啊，我連咩技都唔知嘅，講笑啫，我知咩技。咁就嗱，睇唔睇到感嘆？我感嘆好，即係你未撳過入去有新嘢。嗱，券呢我就準備好，原來喺呢度抽夠20次就會獲得使用人。仲要係咩添？仲要係打夠20次又送添，咁就
我哋循例睇一次先，有啲咩新增彈機啊？呢個啦，頭先都有講啊，中意自己入去睇啦。多數都好少中職業嘅，除非你一次過大抽啦，因為佢入邊就有包含啲小武器。3星使用人啊，入邊包含嘅職業啊，然之後入邊包含嘅公主衫啊，咁呢啲嘢大家都知道伏嚟噶啦，咁就中意唔中意抽就悉隨尊便啦。咁就呢個就係小圓嗰個小賢啦，阿曉美嘅額外彈機啦。其實我食緊糖啊，流緊口水。咁就事不宜遲啦。咁就我見啲人話單抽2嘢中咗，你哋信唔信先？我真係唔係幾信啊！我就一抽就中俾佢睇，話俾你聽。啊，就出嚟啦！都話一抽就中噶啦，我冇話中邊個嗱，冇得拗數噶，大家嗱，做魔法少女咯，係咪先？睇下咩技先。咦，我用嗰陣時係加防噶喎，點解加攻嘅？佢又係加攻喎，佢會發動一係加攻一係加防啊！啊，加防啊，咁我哋唔睇啦。中咗條裙，好有少少力添，咁唔緊要啊，冇礙。中咗吓？誒，點解又中翻支槍嘅？我哋睇翻先。哦，原來入邊有10樣架撐俾你中嘅。原來入邊係有齊晒所有嘅魔女喺度嘅，咁唔怪得知啦，原來真係相當之難中。好，目錄小圓係加10啦，已經，恭喜晒上仙古啲啊！啪，都係擺喺倉底度，留在深深深處。咁就，哇！但係佢成日全部都係6星咁樣，好難搞喎。我哋繼續啦。會中咩呢？係100刀，再鋒利嘅刀都有生鏽嘅一日，唔好中多把就得噶啦。學者件衫啊！呢個曉美件衫，嗰個4眼曉美揸住高爾夫球棍，係咪毒棍咧？高爾夫球棍啦，叫做高爾夫球棍。佢個技能就講話咩？打寶箱嘅話就會必定打開啊！誒，啱啱講起你就中你喎！誒，咁邪門嘅喂！好驚喎，抽唔夠券咁樣中晒咁樣，好多人會憎我咁樣會。嗱，呢度有講啊嗱，咁就呢個最尾嗰句啦，最後嘅一擊啊會發生爆擊之類啦，寶箱啊或者好硬嘅敵人就會食你嘅一擊粉碎啊。我都係照讀漢字㗎咋，大家唔好怪我。嗱，時間停頓啦，第6感啦，咁樣唔知乜叉叉啦，係播咗10幾20次啊喺嗱時間。喂！哇！我想走啊！繼續啦。中支槍仔，暫時成績嚟講都唔錯。繼續。我仲未見到其他魔女喎。又中多一次啊！淨係見到小圓咯，小圓加10喎，有少少開心添。雖然我唔中意小圓，雖然我冇睇小圓啦，唔好話唔中意。死火啦！我覺得我會俾人排斥添，點搞啊？同埋同大家講聲，呢一隻如果你抽嘅話，一定要抽中佢。
嗱，首先呢，佢會向人哋掉番茄啦，然之後畫面就入咗無限劍制領域啦，然之後好多把劍飛嚟飛去啦，最後尾仲要請佢食玻璃碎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惡魔麻痹即死，特殊效果異常，全部無效。好似係咁解啊，我照解住先啦。空中會喺空中逗留，地形呢會好大陸，即地形係唔會阻止到佢咯，類似咁講啦。然之後就召喚出呢啲咁嘅契弟出嚟，連續攻擊，投擲番茄，攻擊力同防禦係會計 percent 咁扣嘅。雖然佢呢個日文呢，我係唔知係咪 percent 咧，但係我知道佢招嘅係扣 percent 咁扣。咁樣嗱，佢呢度係有4條契弟啊，5條契弟好似係5條契弟嘅話就會抽埋先啦。5條契弟嘅話就係會扣5% 嘅防，仲會累積嘅。如果你嗰彎打佢唔死嘅話，咁之後會累積10% 嘅防啊，繼續扣落去咯。我又未試過用劍豪啊，未試過用劍豪嚟疊減防嘅，咁就有機會可以試試，因為已經係贏緊噶啦。中咗呢一隻之後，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其實我已經事先咁打咗關卡試下點樣過，咁我發現呢，原來喺第5關啊，就算喺我而家300幾呢，都係偏難啦，個方面係，咁就執嘅隊員都要好靚。咁就算我而家唔用呢3隻魔女啊，我都係未必打得贏嘅。佢終於仲喺新衫嘞噃。唔知點解咧，太快中嘅嘢咧就冇咩感覺。哇！我仲有好多喺度喎，好有貨喎。哎呀，可以留翻落去魔禁啦。魔禁之後就咩啊？唔係，首先係命運守護夜係咪啊？命運守護夜，然之後魔法禁書目錄頁，然之後就係鋼之煉金豆釘啊！好似讀錯咗，鋼之煉金術師針咗佢添。咁就太易中咯，只可以講冇咩難度喎。反而我又覺得係咪中晒所有啲特別衫嗰啲啊？咁我就可以唔使再抽，抽都唔想抽添而家。唉，真係有少少冇癮咯，只可以講。即係之前大家都見到我好激動啊，咿哇鬼叫咁樣周圍跳咁樣。咁而家反而係喺度呃個使用人咯，咁就呢啲咁嘅2星使用人，其實我要唔要都罷。喂，不如玩多100卷啦，玩多100卷喺度啊！係啊係啊，表演啊，表演性項目啊！好，咁就面對呢部機我都毫不畏懼。咁我哋都上嚟睇下啲商品啦，有對惡魔好似對翼咁啦，然之後咩嚟噶？乜都冇，人哋都打個問號添啊！冇嘢俾你睇。咁然之後咩啊？小圓嘅環光啊！唔理啦，我唔知咩。有啲書包啦，有啲泡泡啦，然之後又係書包啦。哦，有攞魔法杖添，咁就事不宜遲啊！嚟個10連抽先啦，中唔中？聽天由命啦。哇，中咗啊！上次小圓我10連抽都唔中，好鬼死衰嘅啫。睇嚟我今日呢，真係有啲運，同埋可能之前積咗啲陰德，即係唔好話扶下老人家過馬路啊，大肚婆都扶埋啊。平時我唔扶，淨係扶老人家嘅啫。今日唔同，今日一放工就扶，睇住嚟扶添啊，係唔同啲。即係靠運氣呢啲嘢咧，我最在行咯，只可以講句。死火啊！喂，仲有咩未中啊？頭先係。個閃閃有冇？個問號未中啊，係啊，
抽啊抽啊抽啊，仲有劍喺度。哦，個問號都中埋。咦？點解有啲特別嘢喺度嘅？有咩啊？3隻倉鼠啊？咩嚟㗎？嗰隻對羽毛啦，泡泡啦。不可思議知覺之時間旅行，不思議知覺之時間旅行。啊，冇讀錯啊！今次讀多咗隻字頭先。呢個係咩嚟嘅喎？兔仔嗰一關嗰個 boss 嗰個背景嗰啲嚟嘅喎。睇錯咗，以為3隻老鼠嚟嘅添。咩效果嚟㗎？呢個死人嘢。喂，抽中晒啦！我哋停手啦吓。咁就試埋呢副嘢啦，呢個啦。有8次抽喎。8次抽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全職業武器，全部都廢嘅。公主呢個都建議大家唔係幾好抽。抽啊！嗱，都話唔中啊！仆到核爆。中 yes 係咪啊？哇，正啊！原來我冇添嘅。啱。最好整呢啲俾我啊！哎呀，嗱，貪字得個貧啊！大家就勸喻真係唔好抽啊，其實真係唔抵抽。嚇親我，以為有中啊，幾開心啊！個心嚟一嚟啊！哎呀，喂，呢個咩啊？唔知咩名嘅使用人，求其作住先啊！忌廉蛋糕啊！好啊，會唔會中翻忌廉蛋糕呢？喂，中啲使用人都好喎。又係啲垃圾魔像，咦？仲有一抽啊嗱，中唔中呢？喂，抽，喂，咁邪門嘅唔俾我抽嘅，我哋啲運氣用晒咯，財散人安樂，咁就初入手呢啲唔睇啦，關 B 啦，咁就大家真係唔好怨，有時有啲嘢聽天由命。係咪先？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。咁而家到星人仔啦吓，咁就星人仔。如果你用聯合寵嘅話，直接撳呢個，然之後拉落去啦。咁其實我已經坐底幫佢哋升咗300呢啦。咁呢度啦，咁呢度要施一施魔法啦。一瞬間就升爆咗啦，咁就有啲出人意表嘅事喎，咁就咁啱升到銅呢。嗰陣時原來小圓同呢個曉美係一樣攻一樣血嘅，咁就好事不宜遲啦，咁就我就已經轉好埋隊添噶啦，咁就一 set 啦出去啦。咁又如果建議大家普通咁打呢，我睇咗網上俾人打呢，話3隻執行者，即係話3隻999都打唔贏。咁事實上係冇錯嘅，真係打唔贏，好認真真係打唔贏。咁就真係焗你抽呢個曉美嘅，咁就而家就示範一次啦。點解打唔贏？唔係點解示範一次？點解打唔贏啊？好明顯我係要示範打贏俾大家睇啦。咁就佢入場之前呢，嗰個電腦幫助人呢，你有機會係會見到係即係有機會係見到呢個嘅曉美上面呢個曉美啦，或者有機會見到呢個泡泡槍呢個女嘅。咁就我哋試下技能先啦。頭呢隻怪好試技能啊！因為你頭個關死，咁你都可以從頭嚟過啊嘛，係咪先？唔好最後尾個關先試。咁一開頭已經加咗攻，然之後我俾啲波波過去啦。咁然之後就呢隻唔試。然之後呢隻令我真係有少少好奇。咁應該我諗應該自動追蹤啩？你打咩啊？點解係咪自動追蹤噶？我仲以為你自動追蹤嘅添，哇！
好勁啊！但係佢有5條命啊，唔記得咗同你講。哇，佢個盾可以分享喎，但係個盾點解咁弱嘅？咁就首先啦，冇金幣食喎，冇金幣食嘅話用翻呢個啦。最後一隻試埋俾大家睇，佢有5條命啊！大家頭先都見到啦。3、2、1，然之後再扣咗5% 防啊！boom！時間停頓，勾去！仲有1條命，哎呀，幫你唔到啊！真係，我莫能助，你兩個繼續喺前線，咁就剩翻就小圓出場啦。兩個打後排，兩個打前排，幾好啊！佢打，咁就應該大家睇唔晒啲技能。然之後呢一隻我又反而會唔喐住，雖然唔係攻略嚟，嗱就咁食咗個冬甩先，唔使喐噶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再用翻小圓食一食啲金幣，再順便殺埋。頭先嗰一關食漏咗一個金幣添。然之後呢隻 boss 大家要小心，因為呢好多人就用999嗰啲呢都係會踢過去嘅。咁佢踢過去嘅時候呢，佢一死嗰陣時係會自爆嘅。咁我建議大家都係打穩手突擊啦，同埋盡量唔好踢咁近啦。呢999使用人呢啲呢，唔使踢咁近都可以做到嗰個大範圍攻擊效果。或者劍豪嗰啲好蝕底啊！劍豪今集喺呢一關度啊，呢一關蝕底啊！咁之後嗰啲關都蝕底，咁我哋就整一個白光美少女過去做呢個，哎呀，都死噶啦，做一個試驗啦吓。咁當佢墜機嗰一刻呢，就轟，都幾可觀嘅啲數字扣得。咁然之後最難打呢，就係呢4隻。呢4隻真係最難打，嗰個點樣呢？我照樣都係會踢啲隻出去，踢高啲啦，盡量就。點解呢？因為佢係會分開攻擊，踢開。咦？踢錯怪添！哎呀，見你咁似，咁咪踢錯咗添，輸咗添，有機會。踢高啲先。頭先嘅拋物線好似唔係幾夠高。咁樣撳唔到波，最高點。首先掉下番茄先啦，然之後喺度掃血啦，掃血。好啦，咁就已經掃咗好多血啦。真係攞嚟偶傷用。哇！打晒。食晒，陰。哦，死咗！不過唔使驚，係蝕咗個毛冬甩啫嘛，係嘛？睇下先，3條命都仲夠殺嘅。嗱，呢度真係要打犧牲戰法，因為已經死咗我隻嘢，好明顯係實力懸殊嘅差距啦。如果冇咗嗰隻曉美嘅話。咁就而家又殺多一條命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又係慘死嘅。咁而家剩翻小圓應該唔會死嘅，我相信你啊！我因為已經少咗一隻啦。跳起啦，咁圍住小圓啦，都死喎，頂唔到小圓，死火啦，輸添，表演輸俾大家睇添，只需要踢錯咗，如果唔係頭先玩嘢，哇，淨係一隻食晒啊，
死火啊！仲要扣咁少血，唉死埋佢啦你！睇下要認真玩一鋪啊！表演輸俾大家睇添，今次係有少少柒添，我覺得。咁我哋剛速過一關啦，咁我都唔玩嘢啊。咁就嗰兩隻就冇得出場啊，變相就咁就照擺喺度先啦，當卡回合啦。咁其實你用小圓同埋嗰隻曉美都已經屈爆機夠過關。全金幣攻啦！順帶一提，如果你好似你隊伍一隻魔女都冇嘅話，淨係可以打3關啊，淨係可以踢到3腳咯。嗰一彎入邊，如果唔係，你會即刻俾人秒殺，好似係即輸啊！嗱，啲番茄其實都掉得勁遠咯，仲啲人要行出嚟，仲要掉佢番茄喎。係，然之後小圓再補，天衣無縫喎呢個組合。一個負責食金幣，一個負責打喎。攞嚟打女王都得喎，有機會。但係太低攻啊，始終都係。可能扣1嘅就打女王。咁呢度我都講過啊，照樣係一定要攞呢個冬甩嘅。唔一定嘅，你中意可以俾小圓食嘅。咁因為小圓去到最後尾個關都有得食。咁我就唔主張咁早俾佢食咯，同埋有一加工嘛，呢隻係主要打啊嘛，打手啊嘛，呢隻係。喺度繼續啦。中咗頭先啲喪屍毒添，好似唔食反擊嘅呢一招係，唔食反擊，唔食毒，唔食麻痹啊！頭先都有講解過。咁然之後又到啲關超煩嘅關卡，咁如果我唔踢錯嘅話呢，其實頭先應該贏。一人一粒唔使爭。象徵式打咗佢哋咁多條命啦，咁其實呢關唔用小圓都得嘅，其實攞嚟執金幣咁咯。哇！真係打唔中佢哋啊！你哋好彩。頂到，唔使嘥個冬甩啊！嗰度小圓你真係好嘢啊！咁樣最撈尾嗰個危急關頭你買起我，喂死咗啊！原來，哎呀黑咪咪個畫已經睇唔到添，死咗都好啊，我都夠打。死啦！好啦，咁點樣過呢一關我就教咗大家啦。咁就領唔領略到就自己探索啦。咁呢一關一定係要小圓，你唔用嘅話你一定過唔到，因為前面嗰啲怪呢，嗰啲係會幫隻 boss 加防，嗰啲圓圈波波啊。咁你用呢一招啊，小圓呢一招就可以直接秒殺晒嗰啲防護盾。然之後你要再用呢隻惡魔。我建議就踢高啲咯，點解就應該你陣間就知啊。如果集中攻擊嘅話係十分可觀嘅啲攻擊力，好似踢得太高添，平時好似扣好多喎，冇記錯係。嗱嚟啦嚟啦嚟料啦嚟料啦嚟料啦，一手就扮落去，再搲。然之後會照打中啊，會唔會殘忍咗啲啊？
我仲諗住踢高啲打唔中添嘛。我而家仲有幾多隻可以秒殺佢呢？而家小圓有一滴血啦，佢而家仲有3條命，好似殺唔死喎。咁樣計法，要塞翻啲正常啲嘅掛落去。咁其實可以唔使踢咁前嘅，冇啦。小圓射埋嗰一炮，咁然之後小圓同我呢隻都會死啊！我仲有一條命啫，冇啦，佢贏，我贏啦。勝利係屬於我嘅，我仲要中毒添喎。我唔好死啊！唔死嘅話，其實我死埋我都其實贏，真係幾難過，好難過。好啦，然之後呢一段 CG 唔知點解死都要逼你睇嘅。我冇睇過小圓，我唔明白段 CG 有咩用啦。呢個就係亂入關卡嚟嘅。成就呢啲嗰個同佢訂立契約，呢度就係可以跌你嘅專用道具啦。咁其實用小圓一腳踢落去得噶，冇咩殺傷力，同埋一嘢死。好，唔出白金寶箱係恭喜你，你係冇獎嘅，咁就十分之好。咁就通關又教咗點，大家都通關都已經唔係教啦，係利用咗一啲還手啦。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見超雜招啦。咁就希望真係有人可以用到啲正經啲嘅隊。咁就我到而家真係未過到。咁就而家仲有咩呢？仲有呢個試玩嘅老虎機啊！咁其實佢而家整出嚟係有咩用呢？其實真係冇咩用，俾大家試玩嘅啫。咁你就見到啦，呢個畫面啦，我已經玩咗幾次啦。咁玩完之後我都唔覺得有啲咩特別。咁就有個說明啦，大家唔識玩噶。咁啊，喺呢度嗱，點樣利用呢個老虎機呢？咁然之後，首先呢度就有講啦，上面就你要玩一次就要扣你2個 CP， 然之後10分鐘先回一次啊。然之後就繼續啦。咁你點樣中呢？分別有上中下斜啊，共5啊，5個有效嘅3連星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啦，就有得俾你捉啲幣。咁而家淨係得一個俾你揀嘅，就係落5個幣啦。咁然之後就喐啦，咁樣就轉。然之後你要撳黃色嗰粒掣。然之後就會自動停嘅，佢就係冇得咁停啊，好鬼死衰啊，係自動咁停。咁然之後我哋都睇埋，咁你都要知點樣先為之中獎啊。咁佢呢個綠色掣有教嘅呢度啦，你中到3個魔女就代表200分啦。咁一開頭好似派100個幣嘅啫，咁一開頭派100個幣俾你中，其實我到而家都未贏唔翻㗎咯。咁你公主3隻腳，咁你先贏翻1個幣，但係你俾咗5蚊。即係你先贏翻1蚊，你蝕咗4蚊，咁根本上係蝕嘅，我就覺得。咁就玩3盤啦，3盤睇下我今日係咪真係咁好彩。咁首先要落注啦，加如果捉特即係5蚊，繼續抽啦。佢自動停啊，我冇得停噶。好，栗子花會唔會中雙花呢？會。加16啦，嗱，咁我就係賺嘅，賺咗15啊，唔係喎，賺咗11蚊啊，咁我就繼續啦，3次啊，而家第1次啊，真係咁好玩，中唔中啊？今次又中喎，大賺2蚊，都係中啊，咁睇嚟我真係好玩啊，嗱，今次中埋就真係冇得拗啦，會唔會中呢？哦，都唔算嘅，係正常好運嘅啫。咁就佢呢度唔知點解中了又唔俾你走，又剩好似留住你，但係又唔係留住你咁樣嘅。咁就今日就係想講嘅嘢大約咁多啦。同埋有咩啊？好似有國王戰隊打呢個，有個國王戰隊亂入啊，冇記錯好似係。咁就大家不妨再睇多啲啊。咁今日都係純粹表演抽呢個蛋機嘅，仲有好多活動都仲未完嘅，大家都常可以繼續參加嘅。咁就咁啱見到寶箱啦，咁我都嚟到今日都完
圓滿結束噶啦，咁就有啲咩想講呢？真係最後尾，咁就暫時就真係要期待翻命運守護夜，命運守護夜聯合應該會出新嘅，會出翻小狗 Lancer 啦，然之後會出翻嗰個騎士，唔係個職位係騎士嘅暗殺者啦，嗰個好似係杜麗莎，唔記得咗個名添，比杜莎，杜麗莎好似唱歌喎，唔記得咗。總之兩隻係嘛，兩隻，然之後好係得呢兩隻未出啫嘛，唔係仲有佐佐木小次郎啊，佐佐木小次郎，咁呢三隻咁希望佢再會出個蛋機啦，咁就仲有啲咩呢？咁就命運守護夜啊，命運守護夜講完啦，咁魔法禁書目錄我未抽過嘅，咁就佢今次復刻，咁我就一定係會全程演出俾大家睇嘅，咁應該會隔翻下個月啦，下個月就應該係飛仙，再下一個月應該先至到魔禁嘅，然之後或者可能分開半個月咁出啦，應該都出得密噶啦，我覺得。咁就希望大家會繼續留意我呢條 channel， 繼續留意我玩公主題啦，同埋繼續留意我點樣撲落地下啦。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，晒咗啦啦。